端天氣後面就見到彩虹同暴風只不過係一瞬之間。double check。黃雅慧跟隨姨父拍片去旅行，絕不發港女脾氣。我係咁嘅。呢個湯啊，我人生嚟飲過咁難飲嘅湯，我都唔知係乜。頂唔順要出聲，在此立下誓言 ，easy 啊！好攰啊！聽講有人要軍訓喎。我軍訓翻自己。開始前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。今年我開咗全新嘅會員頻道，80蚊嘅富爸爸會員，有會員專屬嘅 emoji、會員直播、會員 Discord， 分享冷門國家嘅旅遊 tips。300蚊嘅富媽媽會員，有不定期嘅會員飯局，頭30名富媽仲送埋親筆簽名新書。有興趣可以支持下，成為我嘅富爸爸、富媽媽。喂，點解人行山我行山你做到咁有型嘅喂？係咩？咁有 style 嘅喂？Necesito ayuda。哇，識西班牙文喎。¿Cómo está? Muy bien. Habitación 14. Sí, 14係咩？14啊，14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咖喱啊。之前玩過全民造星，之後去咗非洲，然之後就沒有啦。咁而家做咩嚟咗南美嘅？要同姨父一齊玩咯，因為姨父係呢個旅遊達人，我想跟佢周遊列國。同埋我有睇過你啲片，我覺得係好玩同有少少辛苦，但係我覺得係接受到嘅辛苦，所以我嚟咗。我要動用我女性嘅資本。我終於用到。你咁多嘢嘅。呢個係貨保護我膝頭哥，因為年紀開始漸長。哦，真係㗎。我要2對口襪啦，車頭燈啦。嚇，咁大個嘅？嚇！我喺大嫂度買㗎。大嫂唔係太光。大嫂。哦。咁扎身嘅喂，呢件係小童裝嚟喎。呢件唔係啦。擺喺我身上。咪啱咯。咁樣着啱啱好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即將會行5日嘅山嘅，咁啊大家睇到咧，今日好好天，我哋其實就係要去嗰度行嘅，但我哋最尾係先去咯。但我哋已經喺度咯。係，即係唔使。Patagonia 一直係我人生嘅 bucket list， 因為我中意睇靚景，又唔介意受苦。5日4夜地獄級嘅行程，我哋一共要行80公里，亦都係最著名嘅 W Track。先睇冰川，經過湖泊，之後咧先上雪山 French Valley， 尾站先去翻3座塔。而 W Track 最出名咧係呢啲景同埋貴。哇！有女神光啊呢度！哇！係咪真係有女神光？有啊，真係有真係。我上一次喺非洲翻嚟之後叫黑七七圓滾滾啊，今次變黑白白，黑得七七八八啊嘛。得啊，威啊！我哋嚟到公園入口，再坐巴士，加埋船，先去到今日嘅起點 Pane Grande。我覺得好好啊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食晒啲風。係諗住遲啲成功課咯，我冇諗過咁快我哋要成功課咯，我都未開始。執晒喎！咁呢架船真係坐足半個鐘，除咗貴之外，其實你睇到好靚嘅雪山景。我哋之後都會行翻相同嘅路線。A1開始啦，好緊張啊！據聞聽日會落雨，後日會落雪。邊隻驚水浸啫？有冇行過呢個景嘅山呢？我都唔行山嘅，連行平路都覺得喘啊！唔係咁快。其實呢個有少少似尼泊爾，你咁樣望上山，一座山有啲冰山係好靚嘅，雪山。真係天下第一美景啊 ！OK 嘅，輕鬆。有機 roll 嘅，有機 roll 嘅時候就輕鬆，冇機 roll 嘅時候就 cry baby。
我哋再行前少少咧，就睇到一個好開揚嘅冰川景，俾大家睇下用普通28mm 鏡頭影同埋200mm 鏡頭影個分別都幾大㗎。咁最後6公里呢，我哋就沿住湖邊不斷落斜啦。原本4個鐘嘅行程，因為怕攝呢，我哋慢慢行咗7個鐘。唉，終於嚟到，好似行咗30公里咁啊！喂，又誇張咗。建議大家旺季呢，一定要早3個月 book 呢個 campsite。我哋選擇順時針方去行嘅原因，其實係因為 book 唔到地方住。原本想瞓 dorm，遲咗1日 book 得返 campsite，一人仲要俾50蚊美金。咁啊，嗱，你睇下個景點。係咪先？我覺得而家咧就快啲擺低嘢飲個 Travel Destination Hotel 森林個 camp 啫喎。你唔想俾咁多錢行山，可以自己紮營、自己煮飯。不過可能你要負重超過15公斤，行80公里。而 Double Check 當然係冇 porter 嘅服務啦。喺 campsite 你想食足3餐，成為100美金。所以咧，我哋淨係買咗晚餐。Salute！知唔知呢餐價值幾錢啊？50 US$， 55美金我哋食呢餐，但係你好難去放過嚟啊嘛，所以就正常啦，唔會特別好食啦。我會係咁食飯濕減自己個飯，因為俾咗50幾美金嘅關係，我食第2兜啊，第二兜。我負責試一試佢啲甜品有冇好，士多啤梨味。知唔知藥水啊？少。你講出嚟更加有說服力啊！我嘅期望係有一個難忘嘅旅程咯。喂，唔好講啲咁官腔嘅嘢，我哋唔要呢啲嘅。我講真㗎，我本身書係白色㗎嘛，即係好純真。咁我當我60歲好唔好彩死咗咯喎，咁我碗嘢咪填得滿咯，咁南美就會填滿咗我嗰一頁啦。咁而嗰一頁係好靚嘅。做緊啲咩啊？好亂咯！啲阿婆動作先會做嘅喎。真係亂㗎。係咩？真係要試下。點解咁油膩嘅？你個身唔可以喐㗎。嚇，個身唔可以喐㗎。一起身變翻女神嘅。要上鏡啊嘛。係咪？我覺得都辛苦啊。第一日啫喎。係啊。平時其實你喺香港做啲咩㗎？行企企食飯兩味咁咯。因為琴日太遲到埗啦，所以朝早我哋行多15分鐘睇冰川，點知咧就遇到呢個怪物級嘅颱風啊！颱風級嘅，琴日我哋仲講緊咧喺上面咪算咯，使乜行到嚟？係啊，我覺得好值得喎，行過嚟，好彩冇聽姨父講咋。我係唔識行路嘅喎，佢會帶住我。哇，Glacier 啊！喂，劉美泰。去早餐啊！呢2日食得最好嘅一餐。我食你少少啦，唔食你咁多。但我都係中意食紅嘅。冇講過㗎。咁第2日嘅行程好簡單，就係行回頭路啦。如果你體能夠行得快嘅話咧，其實可以揀即日來回21公里，咁啊住少1晚添。之前姨父話嗰件 BB 衫會着唔落，問係咪我以前嘅？睇下着得落㗎，鬆鬆地㗎，好透氣㗎，你 feel 到好犀利㗎。哇！你 feel 到係好犀利㗎。我係痛，頭痛，膝頭哥痛。咁你膝頭哥痛咩？我而家真係自愧不如，我要練習下。據聞你開醫美嘅喎，咁係咪可以幫我執下個樣嘅？梗係得啦。
Day 2。Day 2。我中意佢係圓形食物啊，就咁睇一份，唔係圓形喎。我中意三角形。我中意畸形。呢個湯啊，我人生嚟有一個咁難飲嘅湯，有少少點地奶，我都唔識形容。嗰陣味我真係人生嘅高峰啊，都未試過呢陣味係可以變為湯。今年我同咖喱喺南美洲闖蕩咗1個幾月，第一站就係智利嘅 W Track， 之後咧就去咗阿根廷嘅伊瓜蘇瀑布。我哋而家就過巴西個邊境啦，一日過境3個國家，去咗巴西扮春光乍泄嘅偉仔，又去咗巴拉圭食台灣嘢，夢寐以求嘅台灣餐廳。講真，同一日去晒巴西同埋巴拉圭，又要上網啦，最麻煩咧都係數據漫遊啦，成日要四周圍揾 WiFi 啦，好多時咧甚至要去落機場咧先買到數據卡啦，又驚言語不通啦。咁好在我而家有3香港新推出嘅世界 plan， 一個本地月費 plan 包晒由香港去到全世界嘅數據。咁我由香港屋企出發，一直嚟到蒙古嘅大草原，都係用緊同一張電話卡。咁我而家咧就喺蒙古學緊騎馬。呢個係一個夕陽，俾大家睇。呢個 plan 仲包含咗漫遊通話分鐘，我可以 call 車 call 導遊，仲可以打電話翻屋企報平安。呢個世界 plan 咧就包咗全世界222個地方都用到。咁啊，除咗內地、澳門、日韓、台泰、歐美、澳加，連非洲、雅魯、雅圖都用到，仲要有好多係 5G 噶。post story 睇下個網絡，噔噔嗱已經 po 咗啦。係咪好快咧？即刻 play 跟住就 load 到啦！真係基本上喺蒙古嘅邊境，但係其實個網都好快。呢個世界 plan 咧係一個本地 plan 啦，主要係本地用，同時方便你喺旅行用。咁啊唔使再煩買卡啊、插卡啊，或者要去裝啲額外嘅 Apps 咁撈教啦。咁好似我咁，而家喺蒙古翻到香港，其實都係用緊同一個數據 plan。咁啊即刻用3香港世界 plan 衝出世界，真正做到世界一 plan 化。如果大家而家出世界 plan，仲有迎新禮遇。免費送你2年嘅旅遊保險，一飛就保，或者2年換1機服務，仲有更多飲飲食食過百種嘅優惠，詳情就睇翻我 description box 啦。Cam 西咧每日都有啲天氣預報啦，就睇下風速啊，有冇雲啊，同埋落雨啦。我哋今日係要打雨戰啊！3，激死我啊！着晒冇雨啊又。今日咧，我哋最主要咧就要行過2座冰山啦，嚟爬上山睇冰川，最後咧 France 度瞓覺，全長咧大概就15公里。我哋咧諗住影咧呢個咖喱角，哇咖喱角啊！大家以後行呢條山見到呢棵樹叫咩？咖喱角。哇！呢 feel 都係好犀利㗎。呢個係山中湖啊，因為我哋翻咗去日本啦。哇！又大風又盛，真係搞唔掂。有條吊橋，咁試下佢咯。哇！好彈啊！OK。極端天氣後面就見到彩虹，呢度係 W Track。喺 W Track 你會經歷4季，落雨、好天又落雨。當我哋行入 French Valley 嘅時候，個景又真係幾靚㗎。啲雲加埋雪山有種仙氣嘅感覺，咁因為山脈同山谷之間嘅氣壓咧，好容易形成強烈嘅風啦。咁正確啲嚟講係颱風級數嘅風啊！放低先，過咗呢個先。我哋前面見到木棧道好開心啦，跟住見到啲樹全部都光頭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俾人吹到禿頭。嗱，我哋呢個關卡叫咩名啊？白髮魔女陣咯，但係佢禿頭個喎。禿頭白髮魔女陣。盡咗力行啦，係繞風之後。哇！精神。我哋今晚唔係瞓熱嘅，因為我哋仲有5個鐘頭，但係我哋要上呢個冰川2.5公里嘅，咁你放低背囊咧，其實你跑入去都仲得嘅。佢已經用呢個團步行山方法。點話呢個軍訓？會啦，冇事啦，差唔多到啦。哦，佢話仲有一半啊嘛，仲有一半啊！
哇！見唔見到個機士啊？哇！係啊，雪崩啊！雖然上山嘅過程咧比想像中痛苦啦，但係見到呢個景啊，你又覺得唉，值得嘅。我要將呢度變成屯門嗱嗱嘅地方。你咁樣有損形象。咁呢個營地除咗個 lobby 好靚呢，個餐廳都真係唔係得個樣㗎。好，我哋食飯啦！食飯啦，好正啊！喂，真係好食好多，係人。咁今晚呢有一個 free course 嘅 menu 啦，終於唔係自助餐啦，係咪 dry 㗎？我個人終於冇咁 dry 啦。不過我哋3個人咧住宿加晚餐咧就使咗585蚊美金，即係一人平均1500蚊港紙。哇，值唔值真係見仁見智啦。好爽喎呢個！果味濃重。你最中意食嘅得唔得？得啊，唔係好甜嘅。好似食好 cream 咁樣。咁樣唔係好食。咁啊，想同自己講辛苦晒啦，即係我條腰咧，真係而家赤痛啦。咁啊，今晚係因為我哋喺個山度瞓啦，咁所以咧就係搭上去一個斜梯嘅。哇！呢堂梯啊，哇！11點21分，沖完涼，食完飯，出去瞓，咁就一眼睇晒。咁比平時即係頭2日瞓嗰啲 cam 咧就大好多。原來我而家個體能狀態應該得返10% 嘅電，就係咁早唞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嘅任務咧就係要行晒成條湖去啦。好啦，其實成個 vibe 有啲似尼泊爾行山嘅，咁只不過啲山屋貴啲同埋高級啲嘅。即係呢個係另一個 camp site 嘅，咁啲人喺出面停一停 ，West咯 ，Cerveza Tan temprano. No hay problema. 冇啦，No, dress. No, dress. Un Coca-Cola sin azúcar. 出賣我哋。Pagas con tarjeta. Sí, crédito, tarjeta. Muchas gracias. Bienvenidos. Bienvenidos. Sí. Oh, thank you. Salud！ 老實講，第4日係最攰㗎。雖然成條湖景咧都幾靚，但係我真係冇咩心情去欣賞，淨係想盡快報到。好攰啊！軍訓式皮膚。我軍訓翻自己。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好攰啊！我點解要喺呢度？你同人哋講話我妹 Lando 啊，係咪三妹 Lando 啊？我人生就如呢個 W 咁，好崎嶇啊！呢個請啤酒喎。咁最後一晚嘅 campsite 咧，就喺呢個國家公園嘅入口啦。好彩嘅話咧，你就會見到 Puma。最後一日啦，我準備好㗎啦，2點鐘起身。咁你哋加油啊！而家我哋聽日個 weather forecast 係7點鐘係比較少雲嘅，點算啊？好多雲喎。我都暈啊！咁同樣因為我哋大遲 book 啦，咁啊淨係 book 咗一個床位。呢個就係我個 locker。哇！你鎖咗啦？冇鎖，但係入邊冇重要嘢。我瞓呢張。佢有埋 sleeping bag 俾你咧？
係啊係啊係啊，你唔係嫌棄呢度嘅咩？唔嫌棄啦而家。而家嫌棄我哋。係，走。我出街食飯先飲啤酒。我哋發生咗小插曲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我竟然 book 咗 Camp on the Ground， 點知原來係得個買咗笪地啫，90蚊美金，跟住最尾又加咗43蚊美金咧，就要變個廳出嚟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哋係有陣時係有 spare cam。你睇隔離嗰個都唔覺得係有人瞓，係啊。咁但係始終都係唔 prefer 大家 walk in 嘅。聽日1點起身啊，2點攻頂啊，而家8點啦，要瞓覺啦，早唞。你有冇信心喺日出前我哋上到頂？冇。咁我哋咁早起身做，來回20公里登頂。咁而家就出面有星嘅，咁希望就真係睇到一個好靚嘅日出啦。加油啊，黃亞偉，你得㗎！我哋個日出前上到去㗎，你而家先舉頭望明月嘅。係啊，我條頸有啲酸軟啊嘛。哇！好靚啊，好多星啊！係喎。係嘛？行下又好熱又好凍，上到去又好凍嘅，所以都係要攞定衫。阿奶仲話有平路㗎。呢度咯。係啊，個客都睇唔到啊。基本上咧，全程都係摸黑上山。我哋用咗幾個鐘到 Chilenio。同樣因為床位太少啦，我哋係 book 唔到呢度瞓，所以先要咁早起身爬翻上嚟。我哋好勁啊！我哋用咗2個鐘頭上到嚟呢個 Chilenio 啦。咁原來呢個補給站，我哋又傻咗斟熱水啦。咁我哋仲有6公里先上到個頂嘅。咁睇唔睇日出啊？睇。你啱啱唔係咁講嘅喎。睇得出，你興唔興先？我未試過人生咁想放棄，我覺得係累積嘅攰。係，咁你又咬咗柴，我又有水泡。係咯，即係如果我第一日咁爆上去，我應該會輕鬆，但係我累積到第5日先行呢條斜路，我真係覺得 hell。睇唞。要。差唔多啦。到啦。都唔知幾時先到。催眠自己到。凌晨1點去到而家都凌晨差唔多6點，5個鐘頭。點解人生要揀行呢條路？每次行山度，我以後都唔怕行山，跟住下次又揀嘅。哦，即係行埋呢條山要退休，我哋頂到㗎啦！我哋日出啦！我哋轉個彎就到啦！哇！出去！傾晒先。哇！黃金啊，黃金色啊喂，有件黃金色啊真係。我哋成功喺7點踏陣，值唔值得上嚟？值得，佢本身係個 forecast 話好多雲噶嘛，佢而家萬里無雲，但係我中途確實有1-2分鐘想放棄。嚇！我全程都好想放棄，而1-2分鐘已經好勁。伯萊國家公園3座塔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走。我都唔記得咗佢叫咩，總之靚咯。如果你怕辛苦咧，其實就唔使行晒成條 double track， 1日來回呢座塔已經得㗎啦。5日行80公里嘅路程，你問我咁辛苦為咩？或者我真係好享受沿路嘅風景，過程從來都比結果嚟得重要。日出對於我嚟講係一個 bonus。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會唔會想挑戰下呢個世界最靚嘅國家公園 double track 啦？我係對旅遊係好有興趣嘅，所以嗰陣時係我 approach 你咁。喂，你講呢啲嘅，哎呀，怕醜㗎嘛。